想養廢一個女人好簡單，就係叫佢冇上班。係啊，呢個都係我辭咗職之後，我先發現。因為我已經結咗婚㗎，跟住我連線係我有個問題想諮詢嘅係，我想知道點樣可以令到我老公更加關注我同埋我嘅家庭，我個女。因為我今晚成晚我都喺度聽，我發現我同埋前面嗰幾個都有一定嘅重合嘅。例如，其實我同我老公嘅認識都係喺滴滴。我老公當時係我同佢識係喺疫情期間，我老公係一間餐廳，佢係開餐廳嘅，係一個餐飲店嘅老闆。疫情期間封店，然之後佢冇嘢做，佢就走去開滴滴。咁跟住我就係咁樣識咗佢。呢個就係乜嘢場合識咗呢個人？我真係喺一個滴滴裏邊個滴滴司機就識咗我老公。你呢個比佢好，因為嗰個姐姐肯定係全職嘅，你呢個咧就係形勢所逼。你呢個比冇得多。佢當時其實佢係個創業嘅咯，即係如果講真啦，因為我其實我睇你嘅視頻都睇咗好多，跟住如果講話我乜嘢俾佢吸引係，我覺得我老公其實同你都係老鄉，佢都係羅定嘅。我當時對佢有興趣係因為佢嘅外貌、佢嘅身高同佢嘅身材，佢嘅衣着各樣都幾好。因為佢開嘅係日本餐廳，而且走嘅係高端路線。只不過因為當時疫情關係冇辦法，佢有一間店係被疫情拖垮咗，兩間店執咗一間嘅。即係我當初係剛開始係俾佢個樣吸引到，幾靚仔。其次係覺得佢好上進，同埋覺得即係佢嗰個年紀咁樣自己可以搞到兩間日料店出嚟，仲要係一個創業者，覺得佢都幾有能力同埋好上進。即係剛開始俾佢吸引嘅，其實有啲點。當然佢追我嘅過程，其實就係嗰啲好普通嘅咁樣送下奶茶啊、接送上下班啊、情人節啊送下禮物嗰啲，其實就比較普通啦。咁我靚仔其實做咩都啱啊！你結咗婚幾耐啊？結咗婚有今年係第3年啦，有一個女。依家嘅情況主要就係其實我同埋我依家亦都係辭咗職，因為我同我老公其實識嘅嗰個時候咧，我係喺一間國企裏邊做一個主管嘅。但係我其實當時我本身都已經想離職噶啦，我冇離職嘅原因主要係因為疫情過於艱難。我當時同佢男女朋友關係，我見到佢間餐廳好艱難，我又有心想同佢結婚，我就一路都喺度忍，因為我有個好乞人憎嘅上司，我上司喺我哋呢個行業裏邊係出晒名好難頂，我夾硬忍咗佢3年幾。咁然之後當時。就係因為我唔可以冇經濟基礎，咁直到今年我哋個女，我生咗個女1歲之後，我老公同我講，佢話即係因為今年我老公間店揾到少少錢，佢同我講，佢話我知道你忍咗你上司好耐嘅，今年我揾到少少，如果你唔想忍，你可以辭職，專心帶個女。但係我辭職之後亦都發現，我老公各種一咧就冇以前咁熱絡啦，咁然之後其次就係。佢依家有一個最大嘅問題，都係我想連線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佢開餐廳啊嘛。然之後今年佢係將間鋪頭好多員工炒咗，然之後減少咗呢個用人成本嚟去增加呢個收入同埋佢個利潤。咁然之後佢經常夜晚唔翻屋企，佢同我講話間鋪頭好忙，因為佢好多時佢而家佢炒咗啲人，佢親力親為，佢翻唔到屋企。佢話即係唔係話幾乎翻唔到屋企，係做完嘢已經好攰，佢寧願喺鋪頭瞓，佢都唔想翻嚟。其實1、2次我覺得 OK 噶，耐咗嘅話，我甚至開始懷疑佢外面有人。唔使懷疑。真係有啊嘛？佢遮唔遮頭噶？遮，但係佢唔係日日遮，佢係出去見人嘅時候先至遮，即係比較重要嘅場合會嗰陣時佢會遮咯。你知唔知你人最閃閃發光嘅就係有心有所依嘅時候？係，我依家冇咗份工，我都深深咁明白到，因為你而家辭咗職幾耐啊？先至3、4個月啫。算你醒目識連麥，快啲去揾嘢做。就算我絕對會，我頭先聽到你咁同嗰個，就算佢揾埋109700未開頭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而家3個月算好啦，3年你試下，你試下3年再出翻去揾嘢做，你廢咗啦！唔好話佢出邊有冇，佢帶翻屋企啊，喺埋你床度叫你喺隔籬旁觀啊，你都冇聲出，你走得到咩？好多後台私信問我唔敢上咩，我就問你一句，我都覆翻嗰句，你可以點？你可以點？想養廢一個女人好簡單，就係叫佢冇上班。係啊，呢個都係我辭咗職之後，我先發現真係。因為以前咧，因為叫難聽啲講，喺佢最艱難嘅時候，冇任何意義啊！人係變化噶，上善若水啊，知唔知啊？形勢都係變化，經濟都係變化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夠膽有3、5年喺屋企唔上班，佢2個打完啤叫你幫手抹，你都冇聲出，你走得到咩？係啊，所以我肯好簡單，你搵5000蚊個月，5000蚊攞嚟請阿姨照顧小朋友，你都要出去上班。我後尾我都有呢個諗法，因為真係。我唔上班之後，我都發現好被動。再其次，其實我已經說服咗自己，佢外面冇人。只不過我發現佢開始逃避家庭，佢寧願瞓鋪頭，佢唔想翻屋企。而且我哋打啤嘅次數都少咗好多。因為我生完個女之後，好明顯，因為我係冇人幫我湊小朋友。我送你一句話：冇人會一直愛你，除非你一直值得被愛。所以我依家最緊要做嘅事情，首先就將我自己提升翻去我以前個最好嘅狀態。係咪咁嘅意思？你靚嘅雀咁吓，佢驚你唔翻屋企啦，大佬啊！一個為咗家庭。為咗兒女咁大犧牲嘅，你個人設好好啊！我覺得你之前又係國企，明白嗎？你俾人印象好，俾你 HR 印象都好好。嗱，而家就好簡單，我話我未結婚，你請我就驚我突然間邊日結婚生女啫，我全部經歷晒，而且我用最短嘅時間解決晒所有嘢。
啊，個女1歲而且我唔打出嚟做嘢。算生二胎，絕對唔二胎。冇錯，你話我絕對唔二胎。我絕對唔二胎你話我本身，你甚至同 HR 傾深啲，你睇下我結婚之前條件幾好幾靚啊！我真係為咗家庭，為咗呢個男人，為咗個女，我犧牲晒所有嘢。然後1年時間，我將自己全部恢復晒，執掂晒所有嘢。我而家就係專心投入我自己嘅事業。你同 HR 傾多啲，你好有優勢。好，多謝你。真係你超有優勢，你最緊要人設打造得好啲，然之後你入到去真係將時間精力放喺工作度嘅就 OK，邊有咁閪多煩惱嘅啫？你叫你老公接我落班，如果唔係我今晚就好夜返，就咁搞掂。OK，thank you。好，咁我明白啦。OK，加油吓。好，多謝你。嗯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